色嗰個嘅膠袋，福袋係嘛？睇睇，即係睇個道具啊！有乘機，有冇道具先？係福字嚟㗎，係即嚟，hello。得。好啦，嗱，新年大家係咪好中意個福字㗎？好啦，係啦。呢個咩字啊？福字係嘛？啊，福字嫌唔嫌多㗎？唔嫌多係咪？嗱，中國人總要咁啦，五福臨門係嘛？啊，福壽齊天好多字係嘛？大家知唔知咧？咩人最有福啊？信主啲人有福了係咪？係啦。但係咧有種人咧信耶穌之後咧更加有福喎。好啦，呢句説話咧就係聖經講㗎。唔該，去翻今日嘅正道好冇？唔該。各位老友記，大家好施啊！比受點啊？今日我哋咧又一齊嚟傾下唔係，開始播咗咩？嗱，今日我哋請咗各位老友記，大家好啊！我話聽下啦今日我哋喎。咧又一齊嚟傾下一個嘅真理，係一個反邏輯嘅真理。咩嘢係反邏輯嘅真理呢？就係施比受更為有福，越施越有福氣多。體驗施比受更為有福嚇，施比受更為有福，聽落去都有啲奇怪咁噃。點解咧？點解俾啲嘢人反而自己會收翻嘅福更加多呢？等我哋一齊呢發掘一下呢個奇妙嘅秘密先。首先，咩嘢係叫做施比受更為有福呢？簡單嚟講，就係俾出去嘅人所得到嘅快樂同埋祝福，話比接受嗰個人得到更加多喎。明唔明啊？咁得意嘅，同聖經所講嘅一樣喎。凡係有嘅，會再加多啲俾佢。當我哋話我有啊，我有啊，我可以俾出去嘅時候，神係會再俾多啲我哋噶。好似呢度所講，施比受更為有福。我哋話我有啊，我俾出去，我俾人，話神要加俾我哋嘅福分係更多噶。而施比受更為有福，並唔係話我哋唔好接受人嘅幫助，神都好中意呢，我哋學習謙卑咁樣，俾其他人幫下我哋。有需要都可以問其他人，都俾其他人有機會嚟幫助我哋噶。呢個就係俾機會人哋可以祝福我哋喎。呢一個亦都唔係計算利益噶，唔係話哇神我俾咗10蚊雞，你啊快啲俾翻100蚊我啊！我哋唔係咁樣諗嘅，我哋係因為神俾咗我哋好感恩，所以我哋就將我哋有嘅俾出去。神呢睇到我哋呢一個咁良善嘅心，同埋咁清潔嘅心，佢就好開心啊！話哇，我俾你嘅嘢，你咁識得去用，我要俾多啲你先，等你可以再俾出去，我又再俾多啲你咁樣。呢一個係對神俾我哋嘅祝福嘅感恩，係一種生命嘅態度同埋價值觀，而唔係喺度計算我俾幾多或者收到幾多噶。我哋俾出去嘅時候，其實係讓我哋得到心靈嘅豐盛。我哋有嘅嘢俾到出去，幫到人，哇！真係帶俾自己好大嘅滿足感，同埋好大嘅喜樂噶。呢啲真係用錢都買唔到噶，係俾翻我哋嘅。好啦，咁咧嗱，正話我就揾咗一位姊妹同我講啦。好啦，咁咧正話大家聽完之後，施比受更為有福，知唔知係邊個講㗎？呢句説話知邊個講㗎？聖經講，但聖經邊個講先啊？係耶穌講啊嘛，係咪？所以耶穌話咩？施比受更為有福。大家知唔知香港有間公司叫先施㗎？
有冇聽過啊？先師聽過啊？先啊，先啊，先師俾人哋啊嘛。所以咧，先師公司咧，可能佢個名就係嚟自呢個金句嘅，施比受點嘛，更為有福。係咪人人都想攞㗎係嘛？係咪先？你哋去新年係咪個人？我個 point 嗱，好多人咧，中國人講咩？執輸行頭係咪？所以有咩事咩？攞一份夠唔夠啊？希望你話左手攞完，右手攞啊，跟住咧翻屋企放低之後，出嚟又排隊又攞過係咪？係咁啊嘛先。但係咧呢個係不斷攞㗎。但係咧先講咩？就施比受更為有福啊！我話乜嘢叫施比受更為有福咧？其實咧呢個係一個心靈嘅豐足嚟嘅喎。嗱，講真啦，今日好多人咧就驚住冇嘢㗎嘛，就不斷攞係咪啊？搲。請問啊，你屋企多唔多環保袋啊？多唔多罐頭啊？多唔多米啊？唔多係咪啊？咁啊，咁咧，但係有啲人唔係㗎，不斷累積㗎係嘛？咁咧，淨係識攞嘢咧，個心咧就唔得滿足㗎。咁所以咧，咩叫施比受更為有福咧？我哋相信咧，其實神俾我哋有足夠嘅供應㗎嚇。所以嗱，耶穌喺聖經點講？係咪咧？我凡事給你們作榜樣，叫你們知道應當這樣勞苦，輔助邊啲人啊？輔助軟弱的人，又當紀念主耶穌嘅話。嗱，所以我哋個個基督徒都係耶穌門徒。咁耶穌講咩啊？施比受更為有福，係咪？大家想唔想有呢個福氣啊？想唔想啊？呢個福咧，施比受更為有福。呢個福咧唔係攞嘅，係點啊？係俾嘅喎，明唔明白？要俾出去喎，喂，俾出去咪冇咯？誒，梗係唔制住啦。所以好多人咩啊？死攬住先係嘛？咁攬住唔肯俾喎。但係耶穌講咩啊？施比受更為有福啊！我要將呢份嘢咧啊，靚唔靚啊？咁靚？咦，見到你今日幾開心喎！嚟，我送俾你係嘛？嗱，咁攞先，好啦，你坐先。俾咗之後，我係咪冇啊？誒，梗係唔俾你啦，我俾咗冇㗎喎，係嘛？咁咪梗係留住㗎嘛，係嘛？咁而家我學習耶穌個榜樣，施比受更為有福，我送俾你，你中唔中意啊？好啦，如果我俾你之後，我係咪你等下先？我係咪冇咧？唔會喎，因為我相信咩？上帝有祝福㗎嘛，佢唔會叫我咩俾咗之後變窮光蛋㗎嘛，係嘛？所以咧，咁我就要咩？我俾出去咧，一方面咧就係我自己有一種嘅慷慨啊，同人分享。第二咧，我對神有信心，我相信咧，我施咗出去即係講咧，神會祝福翻俾我嘅，我唔會冇咗嘅，係咪？所以施比受更為有福就係咩意思啊？就係付出嘅人其實係最大嘅收穫。嗱，好似咁樣，你哋有冇試過？嗱，過年過節啊，你哋有冇試過煲啲老火湯俾啲隔離鄰舍㗎？嗱，以前咧我哋住喺啲屋村㗎嘛啊，咁如果當你啊煲咗啲老火湯啊，一個人飲唔晒㗎嘛係嘛？可唔可以滗翻一碗俾隔離嗰個獨居長者啊？可唔可以啊？飲唔晒，飲得多你又會賴係咪？好啊，隔離個獨居長者佢又冇時間煲湯，當你肯將你煲嗰個老火湯啊，將嗰隻雞腳都唔食啊，俾佢食係咪先啊？你話佢開唔開心啊？我話難得有人煲一碗咁好味嘅老火雞湯俾我啊，仲有雞髀雞腳。好啦，佢開心時，你開唔開心啊？咪咯，施比受啫嘛，更為有福係嘛？因為咧，你將你嘅福氣同人哋去分享嘛，所以施比受咧就咩？同人哋分享我哋嘅愛心啊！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咧，知唔知啊？信耶穌嘅人咧，
其中一樣嘢咧，我哋就可以咩啊？同人哋去分享㗎啊！好啦，嗱咁樣我哋點樣去實踐施比受更為有福咧？啊，咁而家同大家講點樣學習去施比受，好唔好？想唔想學啊？想唔想攞呢個福氣啊？想啦，係咪？嗱，所以咧，今次咧，而家咧就教大家施比受更為有福，有3個建議，好唔好啊？咁你記住啊，而家我哋做基督徒嚟講咧，我哋要學耶穌講咩啊？施比受更為有福。呢句説話咧係真係假咧？靚唔靚咧？係咪真嘅咧？咁要你自己經歷下喎，唔係坐喺度就經歷到係嘛？所以我哋信耶穌咧，就跟耶穌嘅説話去做，好嘛？耶穌佢話咧，我哋要學識去咩？同人哋去分享，同人哋去施予啊！好啦，我哋點去經歷到咧？第一就係物質上嘅施予啦，分享我哋所有嘅。嗱，今日你手上面有冇啲嘢咧，可以同人哋去分享嘅咧？啊，嗱，我記得咧有個老叔姐啊。你知係咪通常好多人公園係咪好多人派麵包啊？公園啊，又菠蘿包啊，又雞尾包，好多人包。咁有一個老叔姐咧，你借嚟先，誒到呢個真定假呢個？真嘅，唉。嗱，咁呢個包咧，嗱都唔知係咩嚟啦。嗱佢冇牌，我借椰絲，但係我唔知咩。嗱，而家好多公司都係噶嘛。啲麵包就唔漏過嘢㗎，會丟㗎嘛，但係仲可以食㗎嘛。所以嗰時候我哋咧話夜晚8點半9點鐘咧就去啲麵包鋪啊。我話唔好抌啊，你俾我哋啦，我哋呢架車去啊，裝麵包啊，裝咗點啊？我話你唔，如果唔要咧，佢就抌喺邊度啊？垃圾站㗎啦嘛，唔係餵豬嘅狗啊，唔填海啊填土㗎嘛。我哋攞咗我哋點啊？跟住我哋咧就派俾我哋屋企。我哋大元村附近嗰啲嘅長者㗎啦，係咪？好啦，我哋俾咗之後，咁呢麵包係咪唔使錢拎翻嚟㗎？唔使錢㗎嘛。跟住咧，咁其中有個婆婆咧，佢咧就住喺嗰區嘅，咁咧佢就攞唔到啊。但係咧，另外嗱，阿黃婆婆就攞咗啦，但係隔離嗰個獨居嘅婆婆咧，陳婆婆就冇攞到，係咪？咁黃婆婆見到自己手上有個咁好食嘅椰絲雞尾包，係嘛？嗱，佢可以自己食晒噶嘛，係咪先？係啦，可以自己袋住。你食唔晒可以搣一半留翻，一半就宵夜，一半就聽日做早餐噶嘛？可唔可以㗎？可以㗎嘛？佢可以，但係咧佢見到隔離嘅陳婆婆咧，喂冇攞到喎，佢點啊？佢就將佢自己呢個麵包咧，將佢點啊？搣一半咯，一半咧就俾佢自己食，一半咧就拎去隔離同陳婆婆。咁陳婆婆見到佢開唔開？咁陳婆婆開唔開心啊？梗開心啊！跟住點咧？誒，唔好行住，唔好行住，等我沖翻一壺普洱好嘛？一齊咧，一齊飲杯普洱，食個包，傾下偈，正唔正啊？係咪？係咪仲開心啊？我話如果呢個黃婆婆自己一個人食一半又食得多又滯係咪？揀食冇意思噶嘛，獨食難肥噶嘛。佢而家要咩？將自己手上面呢個嘅椰絲包分一半送上門俾隔離嗰個陳婆婆。陳婆婆咧又識做，一齊沖杯茶，大家又想當年啊點樣可以捱世界係嘛？係咪越食越開心啊？啊，所以咧第一個咧，我哋施比受係咪今日有福啊？係咪？第一個陳婆婆咧，即係黃婆婆啊，佢咧同陳婆婆分享，佢哋兩個婆婆係咪大家係咪可以好 friend 啊？喂，今日我哋有福同享，有包同食啊嘛，係咪？啊，咁所以嚟講咧，同人哋分享咧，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學習嚟嘅。嗱，而家唔係叫你好簡單啫嘛。你屋企如果有啲多餘嘅嘢，你多唔多頸巾啊？有係咪？有嘅話。見到邊個冇嘅點啊？送條俾佢咯，同佢摟埋條頸巾咯。所以我有個婆婆咧，佢咧好得意嘅，佢咧叫啲人點啊？喂，你哋啊，屋企有咩冷衫，有咩冷唔要嘅送俾我啊？佢點咧？佢話你唔使買嘅，總之有啲唔要嘅嘢冷啊送俾我。佢點？佢又自己咧好中意歐衫嘅，
佢咧一個上晝可以織3、4條嗰啲嘅小咁長啦，唔係咁長嗰啲啊，咁長嘅，同埋咧就勾完之後點咧？佢就送俾隔離鄰舍嗰啲婆婆咯。咁呢個係咪施比受更為有福啊？但係佢啲欄咧，佢唔使自己買嘅喎。佢叫佢啲仔啊、啲孫啊、佢同學仔咧，你屋企有咩欄唔要嘅，唔好抌咗佢啊！唔啱着，唔好抌咗佢啊！俾我，佢將欄咧就將佢全部咩鬆晒佢，再翹完之後再織過，跟住又將佢咧將啲爛嘅冷衫變成咩啊？好靚嘅愛心頸巾咯。雖然佢冇錢，但係咩？佢有一對手可以幫人織冷織頸巾啊嘛。佢開唔開心啊？我話收到嗰啲人開唔開心啊？所以有一次咧，我哋去老人院探訪啊，我哋就佢話你去邊度？我去探訪。佢話啱啊嘛，牧師佢哋過嚟就俾咗3條頸巾我。佢話唔該你同我拎去老人院送俾啲婆婆啦。哇！我幾感動係嘛？話即係佢織埋咧，佢唔係自己要喎，唔係賣喎，佢送俾人哋係嘛？所以咧第一個咩？施比受更為有福。所以咧神俾我哋有乜嘢咧？我哋可以慷慨啲同人哋分享。所以咧要慷慨奉獻係咩？就學習甘心樂意奉獻自己嘅東西咯。有錢出錢，有力點啊？出力係咪？咁呢個就係一個施比受更為有福㗎。哇！第二重就係咩啊？仲有你買生果嗰時候，會唔會買多份送俾隔離嘅長者咧？你知唔知啊？而家咧好多街市啊，臨尾街市咧，啲菜咧20蚊五份㗎，日頭就20蚊一份啊，臨尾20蚊5份嘅。哇！我有個婆婆咧，佢係通常趁啲街市臨收市先去買嘅，因為有幾多份啊？20蚊，有5份啊！又有番薯，又有薯仔，又有紅蘿蔔，係咪買5份啊？咁佢咧買咗嚟點咧？又係送俾隔離啲人咯。因為佢知道咧，呢個婆婆咧，佢咧中意煲紅蘿蔔湯，呢個咧就中意咧煮番薯咁樣咯。所以佢咧就20蚊買咗5份啦。平時20蚊買2份噶嘛，所以佢寧願買多啲，跟住點啊？就送俾隔離嗰啲嘅婆婆咯。所以呢個婆婆就係我哋嘅愛心大使嚟噶。佢使唔使俾多啲錢啊？唔使，因為佢原本都係諗住20蚊買菜噶嘛。不過佢臨尾先買啊嘛，係嘛？係咪臨尾多好多㗎？有冇試過啊？係咪好抵㗎嘛？買完之後咪自己食唔晒㗎嘛？點啊？唔緊要，送俾隔離啲婆婆咯。啊，所以咧佢就好受歡迎嘅。啊，但係咧佢又冇少到錢喎，又冇話冇晒錢喎。因為咧神有好好嘅供應俾佢㗎。所以第一啊，我哋學習去分享啊。第二咧，我哋施比受更有福。第二咧，咁就唔係送嘢啦，就點咧？就係陪伴聆聽啊！知唔知而家好多人咧好孤單㗎？佢哋需要唔係麵包啊，需要點咧？就係有人同佢傾下偈啊！嗱，好似咁啱啱講個黃婆婆係咪攞咗啲麵包啊？隔離係咪有個陳婆婆冇得食啊？但係陳婆婆咧冇人同佢傾偈㗎，因為佢咧冇乜親戚朋友啊。但係呢個黃婆婆咧好多，因為佢有返教會啊，所以好多人嚟探呢個黃婆婆㗎，係咪？但係佢知道咧陳婆婆咧冇人探佢喎，所以咧黃婆婆咧唔單單咧送麵包俾隔離嗰個陳婆婆，仲點啊？仲同佢咧坐低飲杯咩茶？普洱係咪？跟住咩一齊食個包傾下偈啊！聽下陳婆婆講佢以前啊，以前咩？原來個陳婆婆咧以前咧係喺新界咧種菜㗎。你有冇種過菜啊？佢講種菜咩菜？種西洋菜。哇！西洋菜原來唔使西洋菜嘛，西洋菜成個池噶嘛，種菜嘛。哇！佢話佢哋嗰時種菜好辛苦㗎啊，好天又曬，落雨又揼係咪？話送啲菜咧，有時真係又要俾蟲咬喎。哇！一路講一路講，哇！陳婆婆越講越開心，諗翻以前自己種菜嗰啲時候咧，哇！真係好辛苦啊！咁佢一路講咧，黃婆一路聽，話跟住咧原本呢個麵包應該食5分鐘食完㗎啦，但係一路食一路傾，話1小時都未食完啊！一路食一路傾一路講偈係咪？一路傾一路講啊！所以咧第二個時間施比受
就撕咩？唔係淨係撕麵包啦，點啊？俾時間人哋分享咯，因為時間係最寶貴嘅，知唔知啊？好啊，第三仲有咩咧？仲有咩可以幫施予咧？就幫手啊，幫手買餸，幫手去做啲簡單嘅家務啊。所以我哋每個人都可以幫手㗎啊。仲有啊，啱講嗰個陳婆婆、黃婆婆咧，佢有時去街市買餸㗎，見天氣凍點啊，佢就問隔離個婆婆點啊，有冇咩要買啊？我而家去街市買餸啊，不如同你買埋咧。嗱，講真啦，個婆婆就話：我想買豬肉幾多錢啊？買10蚊碎豬肉。咁喎，喂而家街市賣唔賣俾你啊？10蚊碎豬肉咁少，有啲唔睬你噶嘛，係咪？但係唔緊要。黃婆婆就話：我要買10蚊碎豬肉。陳婆婆就話：我都買10蚊碎豬肉，一齊買就幾多錢啊？20蚊係嘛？20蚊個老闆就覺得抵啦，10蚊唔賣俾你噶嘛。於是乎咧，咁咧佢哋一人10蚊就20蚊就可以買一份大嘅咩免治豬肉，再翻嚟一人分一半咯。所以呢個陳婆婆咧，佢就好識咧，次次買餸都問隔離左右有咩幫佢買嘅。一齊買係咪抵好多啊？買菜又係啦，好多時都係咁噶嘛啊！咁仲有啊，有一次佢咧就買，佢想煲木瓜煲咩魚啊？木瓜煲湯嘛係嘛？總之有啲人就煲啲煲魚尾啊煲魚尾。咁咧咁啱先咧，佢想煲魚尾，咁啊嗰度又見到咧啲木瓜咧就20蚊一份木瓜，青木瓜。跟住隔離咧，仲有啲魚尾咧，就20蚊一份，有兩條嘅。咁所以呢個陳婆婆咧，去幫黃婆婆去買餸咧，有冇着數啊？梗有啦，原本20蚊佢食唔晒噶嘛，但係而家佢咧幫陳婆婆咁就買咗陳婆婆俾20蚊，佢就出20蚊，跟住咧就買咗一份青木瓜2嚿，買咗一份魚尾2份，咁所以咧20蚊每人都可以食到咩啊？木瓜魚尾湯咯。咁對黃婆婆嚟講難唔難做啊？唔難啫嘛，佢還定去街市係咪？咁咪順便買多份啫嘛。好啦，陳婆婆喺屋企佢行唔到路，而家點啊？有黃婆婆同佢去埋街市買餸，送埋上門喎，係咪好過百佳嗰啲到會啊？係咪好過順豐速遞啊？係咪？係大家都開心啊！所以咧，施比受更為有福啊！呢個施咧唔係一定要你俾，唔係要你俾錢啊，係咪？第一係將你有嘅同人分享，第二咧亦都係分享翻你有時間啊嘛，分享翻啲時間聽人講嘢係咪？第三咧就係咩？幫手同人哋買餸，買完翻嚟咧，大家再分，大家都有福氣噶嘛，係咪？好啦，仲有喎，你如果有時間，其中一個咧施予時間點咧，就得閒有冇機會打電話俾啲鄰居啊、朋友傾下偈啊？係咪？知唔知咧？好多時候講咧，我哋而家你哋大家有冇啲電話㗎？仔女電話有。咁有時咧唔使等佢打嚟㗎，你都可以多啲主動打俾你啲仔、你啲孫傾下偈，係咪啊？因為佢哋有時咧忙到唔得閒打俾你㗎，佢哋好忙下㗎嘛啊！但係我哋唔好介意啊，就嚟新年啦，冬天又活動啦，主動打電話問下你個仔、你個女、你個孫啊，咁咪都係一個咩分享嚟㗎嘛？使唔使錢㗎？唔使錢㗎嘛？但溫唔溫馨啊？喂！阿婆，你打俾我啊？係咪？係啊，我掛住你咁樣，哇！幾開心係咪？所以好多時候講咧，我哋學習去施予好嘛啊！記住係唔使錢嘅，一個電話問候，同人哋買餸啊，送人一個你自己有嘅嘢係咪？所以全部都係啲好好嘢嚟㗎。好啦，第三樣嘢咧，如果我哋基督徒咧，仲有一樣嘢可以做咧，就係咩？為人祈禱啦，知唔知啊？聽咗啊！嗱，我哋係咪好想成日都想人哋為你祈禱㗎？
但其實咧，我哋每個人都有把口噶嘛，我哋都可以咩？為你身邊嘅朋友知道邊個病咗唔開心點啊？為佢祈禱啦。識唔識為人祈禱噶？嗱，好簡單啫喎。嗱，教第一次嗱，如果你發現到你身邊有邊啲朋友兩記有咩事係咪？你又掛住佢嘅，咁咧我哋可以學習施比受點啊？就為佢祈禱咯。點祈禱啊？第一句開始講親愛主耶穌，你講一次啊！一二三，親愛主耶穌，我話求你幫助阿邊個啦嚇？求你幫助阿邊個？係喎，幫助咩啊？係喎，我知道佢咧隻腳咧腫咗喎，係嘛？求你幫助佢隻腳咧快啲退腫啊！等佢去咧瞓得舒服，有精神去公園，係咪？好簡單啫嘛，得唔得啊？所以原來神俾我哋咧有把口，有個心咧，就可以多啲為我哋身邊啲人祈禱咯。使唔使錢㗎？唔使錢㗎嘛。但係咧，你要學習去祝福人哋咯。所以施比受更為有福啊！所以大家咧就不妨咩多啲，唔單單為自己祈禱，未淨為自己嘅，多啲咩為你身邊啲人祈禱好嘛？求神嘅祝福臨到佢身上邊，讓佢嘅病得到醫治啊，讓佢嘅困難得到神嘅解決咯。知唔知啊？呢一個咧都係我哋嘅權利嚟嘅喎。嗱，你請問下，即係好多人求神拜佛咧，都係求自己係嘛？求你祝福我啊！呢樣都係求自己。為自己噶嘛，但係我哋做耶穌門徒咧，我哋祈禱都唔係為自己嘅喎，為邊人啊？為身邊啲人先啦，求神祝福佢啦。好啦，如果當你有病有痛啊，你唔單單忘記自己痛苦，仲要為隔離啲人祈禱，你話神會唔會聽你嘅祈禱啊？神會唔會祝福你啊？梗係會啦，係咪？即係你冇得食都俾人食，神會唔會祝福你啊？梗係會噶嘛，所以咧，原來施比受更為有福咧，係我哋學習一個信心噶。唔好以為我俾咗出去就冇噶，神咩啊會供應我哋嘅需要嘅。所以我哋為人禱告咧，記住我哋嘅身體咧嘅需要咧，神都會祝福噶。所以施比受點啊，更為有福啊！好啦，所以咧，大家記住啊，唔好理咩事，從小做起。得唔得啊？嗱，呢個星期學習打電話俾一個你嘅老友記啊嘛，同佢傾下偈，分享下，好嘛？啊，點啊？最近點啊？有冇開工啊？點啊？最近點啊？身體好唔好啊？啊，同佢祈禱分享下咯，好嘛？仲有咩事點啊？我哋就唔好淨係為自己，係咪？可以咧，雪中送咩啊？送炭。啊！我哋做雪中送炭係咪？啊，所以咧，我哋有咩嘢嘅，我哋喺屋企有啲咩嘢咧，可以送俾有需要嘅人咧。嗱，千祈唔好睇，唔好覺得自己好窮啊！知唔知咧？我哋人窮點啊？志不窮啊嘛，係咪？我哋窮啫，但係我哋心靈富足啊嘛，啊！所以我哋唔好睇輕自己嘅。神會希望用你雙手成為一個咩祝福嘅手㗎啊！仲有，我哋同人好啦，我哋做咗啲之後，使唔使同人講噶？叻唔切啊，唔使嘅啊！我哋靜靜雞做係咪？我哋唔使張揚嘅。總之，神感動我同人哋分享一個麵包，神感動我送人一條頸巾，神感動我咧打電話俾邊個咧？呢個咧我哋啲咩默默地做，因為神感動我，我又做噶啦。啊，我話當我哋咁做嘅時候，係咪好蝕底㗎？唔會喎。神唔會辜負我哋嘅話，神話咩啊？我哋點施出去咧？神會雙倍加俾我哋噶，知唔知啊？所以咧，我哋施比受更為有福。當我哋施出去嘅時候講咧，神會有雙倍還翻俾我哋嘅。你信唔信啊？如果你唔信咧，就不斷保住自己麵包發毛都唔俾人食啊！但係當你相信咧，呢個就係一個信心嘅功課嚟噶。所以我哋基督徒咧就唔係喺度等人攞嘅。我哋主動點啊？行多步啊嘛！啊，讓神嘅祝福透過你嘅手成為一個管道咯。知唔知你同我都係一條管嚟㗎？神嘅祝福透過你送出去咯。如果我唔俾咧，就塞住咗㗎嘛。所以希望咧，我哋每個人都成為一個流通嘅管照啊，將神嘅祝福、神嘅恩典
臨到我個右，臨到我右手，咁點啊？左手咧送俾人哋啦，知唔知啊？呢度有神嘅祝福，攞咗啦，點啊？左手咧送出去咯。做一次啦。你右手舉高，取多謝神嘅祝福，係嘛？左手咧送俾你，送俾你，係咪啊？明唔明啊？咦，仲有嘅喎。如果我哋唔送咧，點啊？冇咯喎，明唔明啊？所以神嘅祝福咧係不斷有噶，因為你咩不斷送出去咯。如果你唔俾點啊，就冇咯。所以咧，我哋基督徒啊，所以耶穌講施比受更為有福咧，係隨笨有精啊，知唔知啊？我哋唔好一味都要保住好嘛 ？OK， 好啦，好希望我哋咧嚟緊新一年，我哋學習咗個咩人啊？做一個施比受更為有福嘅信徒，好嘛？講一次啊，施比受更為有福，從邊開始啊？從我開始。做一次，施比受更為有福，從我開始，係啦，祝福大家經歷神嘅祝福啊！好，咁呢個麵包就我陣間食埋佢啦。哦，